咁依家我就 log in 咗 Adobe Firefly 呢個我嘅帳號，咁我就示範下點樣去用呢個 Generative AI 去生成我想要嘅嘢。咁我依家先撳入去 Generate， 咁 Generate 嗰度我哋就拉過去下面 All Features 嗰度，即係唔用上面，因為上面嗰個係太 general 同埋俾 beginner 用。咁我哋下面我哋想要我哋好 specific 嘅嘢，我哋就示範一下。咁我就係想要生成啲 video， 咁我依家就我撳呢個就 test to video。咁我依家打呢個 test prompt。我依家我就去 generate。如果呢個唔得，我哋就用其他。咁呢度我哋就睇到佢 video 喺度生成緊，咁速度應該都係幾快，好快就會睇到個效果。之後我哋就見到個 video 就出咗嚟。我哋可以喺呢度睇下佢嘅效果係點。呢度就可以下載。咁我哋再試下其他嗰啲效果。我哋翻去轉頭。咁我依家就試下用 image 去 generate 一個 video， 即係佢就喺 test to video 隔離。咁我依家就將原本嗰啲 prompt 就刪咗佢，跟住我 upload 我最比較中意嘅動漫人物個相。呢張係我比較中意嘅動漫嗰個 image， 咁我就入啲 prompt， 我就想要到佢我想要嘅嘢。呢度只要有個 initial frame， 咁我哋就可以生成我哋嘅 prompt。咁我哋依家就等緊。我
我依家用緊呢個係 VEO 3.1 Fast Video，咁頭先嗰個都係一樣啦。即係呢度試用，我哋可以用好多 video，好多 model。呢個唔得就用嗰個。不過如果你俾咗錢，咁就另外講，你想點自由用都得。因為我哋就出咗呢個 video，咁我哋其實都係叫做二次創作，因為佢本身準確嚟講，因為第三次創作，因為呢張係二次創作嘅圖，咁我再幫佢創作，咁就算係第三創作。Hello everyone, thanks for coming to see me. Let's have fun today. 咁我哋就睇到呢個效果，咁我哋都下載埋佢。咁我哋就用呢張圖就製造咗一個動畫出嚟，咁都係好好睇，好精彩。不過唔多唔少，佢都係有少少甩甩漏漏，因為佢 AI 佢都唔係完美。好啦，我依家就講到呢度。呢度大家仲可以用好多嘅功能，咁即係遲啲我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。